Hello，你好，我係 Sam 啊。咁啊，今日介紹銀湖天峰嘅兩房單位啦，上面積558尺。咁呢個單位咧係兩房間隔啦。咁啊，坐向咧露台方面就向東有海景嘅。咁亦都唔阻大家參觀下單位入邊間隔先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單位嘅大門口啦。咁啊左手邊就係一個廚房啦。咁廚房連接咗工作平台。咁呢個單位其實基本上可以真係拎篋咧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咁啊，單位嘅客飯廳啦，景觀都非常之開揚。咁啊，出到露台位置咧，遠望咧就有少少海景嘅。咁而家見到咧，右手邊咧嗰邊咧有個地盤就起緊嘅，咁起少個公屋。咁啊，對呢個景觀就影響唔大嘅。咁啊，遠望有海景啦。咁我由露台望一轉個客飯廳咯。咁經過一條小嘅走廊咧，就會去到單位嘅睡房區啦，同埋洗手間嘅。咁啊呢個單位咧，其實而家呢度做個書房啦。咁啊，景觀同客廳一模一樣啦。咁單位咧，其實洗手間咧係有窗，係個名廁嚟嘅，係原裝發展商交樓標準。咁有個浴缸。好啦，咁我哋去到單位嘅主人房啦，咁啊亦都做咗排到頂一大衣櫃啦，亦都做咗一張入牆嘅床啦。咁張床咧就利用埋個窗台咧去做床嘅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可以 call Sam，電話係9092703290927032，等你電話。